好啦，大家好。大家好，大家好，聲嗰個咧就係 Kelvin 散。係啦，大家好啊，好耐冇見啦，係咁啊，Kelvin 係，散咧就冇睇夜王係嘛？哇，我真係好耐冇入戲院啦，但係我有睇戲嘅，就冇。但係你話新戲咧就真係冇啦，我尋秦記都係冇睇嘅，OK，咁我係啊，先講一講夜王先啦。其係實啦，夜王咧拖到而家先講咧，根本真係冇嘢好講。係啦，即係又唔係話 out 嘅，都仲做緊啦，起碼係咪但係先？太多人講啊，係，就算咁多個角色咧，真嗯，係講到最盡。我啊最中意就係阿葵芳。咁我我唔知咧，就覺得點講咧呢套嘢嗱，都係嗰句啦，係以往好戲不話真係話，你一嚟俾個分先啦，幾多分你覺得？話10分滿分，捧港產片場就即係夾硬俾㗎啦，起碼都90分啦我就90分啊！係啊係啊。咁高啊！喂，咁你其實唔可以挑剔嘅。咁近排除咗呢嗯，個夜王係跟住就除尋秦記㗎啦。咁有啲係係人話係，咧，嗰套賀歲片嗰套咩賀歲片啊？賀年嗰套賀歲片嗰叫咩？我連嗰仲有一套嘅。套係金多寶，係嗱，其實佢唔用金多寶個名咧，我做咩啊？我都會去睇嘅，我都會捧港產片場。實係在呢個名我真係唔得咯。嗱，我啫，係如果唔係你唔有啲係話，喂，商場，咪住先，你唔係話睇咗啊？冇，我冇睇。如係果唔係話有啲商場貼咗海報咧，我根本嗯，就唔知唔知有呢有套套戲添。係個名唔得咯。係咧，係咯，係咪好靚啊嘛？好銀啊！即係對於我嚟講好好銀啊！銀啊！金多寶呢三個字，次次六合彩金多寶我都唔中，係冇錯，係嘛？但係我見佢海報咧係都係有啲六合彩嗰啲 number 喺度噶嘛，好似係嘛？係係嘛？係嗱，咁呢套我哋都冇睇咧，就不願置評啦，係咪係啦，唔先？好但係都好講啦。似過千萬嘅喎，喂，都好似有啊，都好啦。係我都唔想佢衰嘅，但係佢真係好難令我少少卻步。係其實即係等於好難。舊年張繼聰啊，都係嗯，有套賀歲片㗎，咩又係賭錢㗎嘛，係嗰套都係好腳步㗎，真係係咪我到而家都係冇睇㗎，其係咪實。係係咪改壞名咧？其實係啊，真係係啊，係啊。嗱，咁啊，其他嗰啲就唔好討論住，我淨係係想知你俾90分，嗯，嗱，唔計捧港產片嘅分數啦，淨係套戲啦，你計套戲啊60到啦，六十二十到，啦，60到嗯，啦。嗱，我想問啊，因為我冇睇啊嘛，嗯，啲好係睇啲定係夜王好睇啲啊？啲尋秦記同佢唔係毒舌，毒舌好睇好多。係，咁我都覺得係嘅，所以咧真係冇睇夜王。嗱，一陣到我先講點解。嗯咁啊，你嗯，講咗你中意嘅咩位置先？即係中意嘅位置係邊一 part 先？人物啊，新人故事啊，新人新人呢班新人係其實都唔嗯算新人啦，全部唔都新噶咯有舞台劇喎，底啱先，全部都近人。咪咯，但係我係啊，唯一呢，係邊個，即係一個故事都冇講佢咯。邊個？哎呀死啦！我突然間唔記得咗咩？邊個條女啊？邊個？啊死啦！呢啲出唔出到街啊？你等先，好佢叫咩名呢？哦，ViuTV 嗰個，係啊，即係毒舌做律師嗰個，係啊！係哇！佢一場戲都冇啊，做咗報警版嘅陰公。嚇
竟然，係咧。但毒舌孭重飛嘅喎，但係我懷疑夜王呢，剪過嚟嘅，一定有加長版，係係嘛？係咪咁講啊？係。咁我想問啊，作為一套賀歲片，楊思你要榮啊講夜總楊思榮 OK 好。啊嗱，作為一套賀歲片啦，係你要講夜總會小姐喎，係咁我應該係擺啲咩內容落去咧？鹹嘢啊，粗口啊，凄凄慘慘啊，定係乜嘢咧？佢都擺咗啲嗱，賀歲片唔會有鹹嘢啦，係嘛？大大細嘅喎。喂，但係你咁大間夜總會點會冇鹹嘢啊，大佬？唔係咯，其實我覺得即係我第一次聽到有呢個電影嘅時候，話賀歲，咁咪俾邊個睇啊？係俾班麻甩佬睇啊，定係一家大細拜完年去睇咧？喂，咁有小朋友嘅喎。其實個 timing 係唔係咁夾嘅？唔係咯，怪喎，我覺唔係得咁其實夾嘅越嚟越嗱，我又粗口唔知你知唔知啦？啊，早10年8年前就好興咧，過年咧就蘇乞衣嘅，係一係就新少林寺死人冧樓冚包死晒嘅。啊，但而家咧就整啲鹹嘢咁樣，對夜總會大賀歲喎，係咪好怪咧？而家啲世代係咪點解會咁樣㗎？因為而家暫時叫做大片咯，咁所以咪有套金多一部冇咯，錯啦，所以咪有套金多一部喺度咯。點都食即係整一兩套咧，真係賀歲嘅。呢啲咧就扮賀歲，係啊，扮賀歲歲。可以咁講嘅。嗱，係但係咁講喎，喺香港嗯呢套片呢，口碑極佳，嗯但係有一笪地方呢，啱啱唱反調，係知唔知邊度啊？邊度啊？台灣，哦咩？佢話佢貶低咗女性。哦，有冇咧？你覺得？其實嗱，我哋撇開先嚇，撇開呢套夜王先。咁我想問一問你啦，好我哋實際生活上邊有冇小姐啊？有咁你話係咪真實啊？係咁有冇影低佢哋啊？應該就冇嘅，咪就係咯。係咯，應該就冇嘅。喂，阿歡哥仲要好好人啊！哇，嗰幕啊，我睇到好感動嗰幕。啊，咁啊，阿 Fantastic 阿葵芳啊，就係咁啊就阿黃子華有個計劃，就係諗住動一個人嘅錢，係咁驚佢咧甩碌，所以叫佢今晚唔好翻，今晚唔好翻，你放一日假。係咁跟住佢行埋同阿歡哥講，你唔我有咩做得唔啱？你做咩叫我唔翻工？係我唔可以唔翻工，我翻少一日都唔得。係點解知唔知啊？點解咧？因為佢話佢老豆咧係而家cancer 係打緊標靶藥，好貴。我揾少翻一日啲，就少一粒藥啦。我揾都係啱啱夠，仲 OK 我仲要問大耳窿借咗30萬。係咁跟住嗯阿歡哥咧，即係好順，我覺得呢套呢個咁嘅劇情順序落咧，好順。係好順問佢，即係好簡單問啫，即係冇乜俾即係好似就咁問，即係傾偈咁問啦。你老豆咩 cancer？打幾錢一支？打咩藥？咁葵芳咧就好順咁答晒。咁跟住咧就叫佢會計部咧攞40萬啦。30萬就還咗貴你先，10萬你自己慢慢送。哇！呢一幕咧，我覺得喺夜總會上邊咧係冇乜可能發生嘅，除非你係紅牌阿姑。係嗱，雖然葵芳喺夜王呢套戲啊，葵芳咧係一個好難做嘅女，好難做嘅。咁其實你難做，
咁你話啦，你爛做要幾多錢啊？係啱先？咁唔係啊，你係爛做，你咪收咯。係一兩萬好未？係你唔係日日都有噶嘛？係好誇張㗎，你呢個數。即係每一日啊！係啊，一日有一劑啊。因為點解咧？嗱，如果咧有睇開我哋0101啊，或者即係一路以嚟都睇住我哋節目咧，可能我哋節目都有講啦。嗱，你就有經驗嘅，係咪先？你喺夜總會方面係咪先？你係曾經有幾年嘅經驗啦，我唔知有幾耐啦，exactly係咪先？咁你都見證過係咪先夜總會嘅即係興衰啦？點都係咪先？你覺得啦？呢套作為一套咁嘅賀歲啦，我唔覺得係一套寫實片啦，即係你唔可以當係朱茵嗰套咩性工作者實嗱嗰套真係寫實啦。即係我稍後先講兩句啦，即係我對於夜王點解我冇睇啊，或者點解會冇咁意欲帶去睇啊咁樣。但係你可以講下啦，作為你有經歷過呢個行業嘅人啊，做過係咪做過阿歡哥嗰個位嘅？係啩？係啩？OK 好，咁你覺得啦？寫唔寫實先呢套嘢？有。其實淨係借錢呢幕你已經好誇啦，好誇係嘛？嗰陣都唔會啦，係嘛就好難借到40個俾你咯。借幾皮都 OK 嘅，應該係嘛？正常睇女嘅質素 OK，即係啦，你都要計佢幫你還唔還得起先啦。佢有冇能力去還先係咪先？係冇錯，即係一定要睇你嘅質素啊！嗱，如果你要夾硬加搭人情落去嘅，咁你又歡哥做得啱咯，做得啱，佢大義凜然啊嘛，即係應該係一個有情有義嘅，係啊，合客巴散啦，係嘛？但係如果計正式嚟講咧，係難上加難，難上加難咯。我唔知啊，咁可能撞到個好 boss 咧。係。其實真係呢樣就比較好難咯。咁同埋有一幕，同埋反正我想講喎，我見好多新聞咧都讚阿葵芳啊，讚阿歡哥啊，讚啊上次要咩嗰個叫咩啊？咩回廊嗰個殺人嗰個，嗰個啦，讚佢啦，讚到天上有地下無咁樣啦。土地啊，但係冇乜人提過啊！鄭秀文入邊表現如何喎？酷嘅，夠酷嘅嚇。勝唔勝任到呢個角色啊？其實都似我格，個格都好似。OK 喎，咁我又比較喜出望外喎。係真係真㗎呢樣嘢。呢個其實鄭秀文老戲骨都值得讚。係。OK，咁啊，仲會有咩邊啲場口你會深刻啲啊？或者真係笑到肚痛啊？定係點樣啊？你覺得？笑就冇乜笑，係土地搞嘢咯，係一個小人物嘅角色，一流啊！係真係無可否認啊！呢個無可否認一個勁人，呢個勁人嚟嘅。係，咁有冇啲你覺得唔好嘅地方？其實都冇乜唔好啊！你當娛樂戲嚟睇就冇乜嘢噶，係啊，即係冇乜即係唔好嘅地方噶啦 ，OK 噶啦，都已經收貨有餘啦，收啦，咁係嘅，淨係子華神喺度都 OK 啦，定係呢個班底都收過億啦，點都係嘛？冇過啦，應該過啦，係嘛？嗱，鄭君豪真係個型啦，真係殺晒。謝君豪噶，佢做咩角色啊？嫖客。哇！真係殺晒，哇！型到啊！OK，喂，咁其實就即係聽你咁講啊，或者聽過我即係身邊嘅人都睇咗啦，都話哇好睇喎，OK 喎，咁啊，我聽到有啲話無間道 feel 添喎。
大家純搞笑啫，嗰度就純搞笑估，OK。都估到但其實啦，佢係即係你會估到嘅。係 OK，知道會點 OK，咁做啊，OK，嗱，我未睇嘅，啊？咁我都去睇下啦睇下啦，睇下啦，睇下會唔會睇啦嚇。嗯咁我又講兩句啦。點解我唔完全提唔起勁咧？第一，嗯我即係好似我一開始咁講，賀歲片夜總會，咁即係唔係好真實噶啦，係嘛？唔貼題，得啖笑噶啦。咁我覺得賀歲片唔係好應該用呢個題材啩，係咪先？係即係嘅，我感覺上係有係嘅啲怪嘅。第一係下，嘅，好啦，第二係我睇得夜總會嘅劇戲啦，點解唔睇寫實啲咧？我要睇到笑片咧，咁多部咯，即夠實係寫實啦，係嘛？係啦，放啦咁多部我唔知喎，係咪好催淚咧？我真係唔知喎嗱。如果你話夜總會嘅電影，喂，香港不嬲都拍緊㗎啦。嗯，好似我頭先講係嘛，對上一套朱茵嗰套，喂，其實嗰套係唔差嘅喎。我唔知你有冇睇過啦嗰套。冇啊，我唔睇，真係要我推介嗰套。佢有兩集嘅。係第一集就係性工作者十日談啦，咁啊第二集咧就係劉美君做嘅，佢做嗰啲企街嘅，就叫我不賣身我賣子宮啊。咁其實咧，推介俾大家睇下啦，即係如果冇睇嘅話，因為呢兩集咧其實佢係參照一本書去改編嘅。哦，咁嗰本書都係一本寫實嘅書，佢真正係個作者咧就係一個社工嚟嘅。佢就訪問咗好多性工作者，得翻嚟嘅故事就輯錄成書嘅。哦，係啊，咁好似聽過。呢兩套戲咧，都係參照呢本書去拍出嚟嘅。咁所以你見第一集咧係有好多不同嘅職業嘅，即係唔係一定叫女士嘅。入邊啊，鄧健泓係做鴨嘅。李日朗係做一個變性人嘅性工作者。係咪先？即係佢涉獵咗好多。佢真係用個半鐘頭係道出晒成個行業嘅辛酸啊、血淚啊、委屈啊。咁我哋就係想睇呢啲啊嘛。你所以咁呢啲拍個賀歲片，大佬係咪先？咁你呢啲要去百老匯中心睇㗎啦。咁你可以咁講嗱。OK，你咁講呢兩套係嘅。係嘛？香港嘅戲咧，真係要比較高百老匯電影中心啲嘅。咁黃冰都拍過啦，霞姐傳奇嗰啲唔寫實咩？冇錯啦，霞姐傳九二應召女郎係咪先？嗰啲唔係咩？星星月亮太陽都係啦啩，張艾嘉嗰啲係啦，靚妹仔係咪先？係香港係擅長拍呢啲噶嘛，係咪先？只可以話呢個係點講咧？旺場嘅班底咯。而家呢一刻係嘅，係啦。佢攞晒呢班人第日，我諗佢呢班人嘅身價都唔少噶啦。尤其是邊個啦，做梅艷芳嗰個啦，係咪先？全部大片都有佢份嘅，係咪先？廖子妤啊，係啦，你呢個就係即係近期都即係，我覺得喂，其實我覺得而家即係香港嘅電影市道同 CCTVB 一樣嘅。嚟去都嗰幾個嘅。哇！但係廖子妤都值得讚啊，有幾場同阿黃子華嘅戲啊，一流。係即係你唔好計啦，上次毒舌個個都讚㗎，佢探監嗰幕係咪冇對白㗎喎？靠眼神做戲係咪先？咁但係咧，又係有一個惡性嘅循環啊！我驚點樣惡性循環？又係呢班人啊，好多呢班人喎。哇！咁又係喎嗱，如果你掉翻轉諗下，我第日開套戲，我只係喺度抽兩個人演員去做啊，但係你感覺上咧變咗，哇！又係佢哋啊！係又係佢哋啊！明唔明啊？係啊，會啊！即係我好驚有呢樣嘢發生啊！你點解咧？我雖然冇睇呢兩套大片，
但我睇咗嗰套《衝鋒火拼》喎，咩㗎？咁啊就係係近排上嘅，咁啊講衝鋒隊嘅，嗯又有阿方中信啦，做嘅，咁其實真係唔錯喎，即係張繼聰啊，嗯城寨嗰個蒙住面嗰個啦，哦咁啊有啊呂良偉啊嗰堆咁樣嘅老牌演員啦，咁樣，嗯咁啊講衝鋒隊同埋一個兄弟嘅黑社會。活躍黑社會嘅咁嘅對決咁樣啦，成套戲咁樣，其實幾好睇嘅，拍得即係槍戰又拍得好靚啊，好哇！成條封咗成條加連威老道喎，唔犀利實。景喎，唔係搭出嚟嘅喎，嗯係唔係綠布景喎？係咪先？即係已經好俾面㗎啦，已經。跟住咧，嗯又係陳家樂，哦哇！即係我唔係我抽 OK 嘅陳家樂真係，我覺得佢真係幾靚仔啦，啲戲係真係進步咗。嗯又係陳家樂，我開始有啲厭啦，其實你都係㗎，我聽到個名都厭啦。喂，所連神探大戰原來都有陳家樂份，有冇搞錯啊，大佬？我真係即係已經係步入咗一個惡性循環啦，即係我覺得啊，真係㗎。好啦，咁啊，係夜王就講咗咁多先啦。係嗱，啦俾你講兩句尋秦記啦。嗱，我真係冇睇嘅，尋你加長版睇咗未啊？未我未嘅，好彩啫。知點解？點解咧？我唔想知啊。哦，你唔想知點解加長咗啲乜嘢？係啊，點解啊？因為其實尋秦記係我嘅唔加長都已經麻麻地啦。思考回憶，以前嘅回憶。係我唔想係我唔想佢畫蛇添足，哦。係嘛但其？實呢個故事係電影版係接住落嘅。唔係啊，係啊，冇錯，接住落，哦，接住接住落，接住真係漢語咁樣嘅。個仔都大咗應該講啦，笑啫，呢個冇嘅，呢個冇嘅，我相信。個仔都大咗啦。係啊，真係有個仔大個嘅。啊，哦，OK，你覺得點啊？好唔好睇啊？好好睇，好好睇，好睇。啊好睇。誒，不過點解啊？古天樂套戲都咁貴嘅？佢又冇多特技，唔記嘅咩？唔多啊。千軍萬馬嗰啲唔係特技嚟㗎，千軍萬馬有冇千軍萬馬喂先？嗰啲一兩幅啫，其實冇乜大場面喎。明日戰記係咪貴好多啊？應該係啦，冇錯，個景貴。但係佢可能加插咗《明日戰記》嗰啲特技效果，我哋就唔係咁覺。佢又唔係打得勁，係真係唔係打得勁。唔係打得勁？係啊即係唔係好似《三國無雙》咁樣？哇！嗰度爛片嚟啦，直情。我記得，我哋收咗人哋啲嘢，我要講咗好嘅先㗎嘛。我記得係。爛片。但係劇集好睇啲定電影好睇啲啊？其實冇得比咧，定係？我覺得劇集好睇啲。劇集其實我都覺啊，我因為最近先睇完。係喎，無線翻做啊嘛，係嘛？係啊係啊。同埋點解你覺得你睇完會有冇諗過點解佢要等8年先播咧？種種原因啦。係剪接啊，定係特技耐啊，定係咩嘢咧？唔係，嗱呢啲全部都唔耐。唔耐。我覺得佢同無線周旋個版權耐，周旋個跑。我聽聞啊，最後嗰個版權就係佢啲服裝，演員嘅服裝。無線要收，服裝都有版權㗎。係啊，收翻佢嘅版權費。哦。所以就要好似問人借錢啊，問人
問阿向華勝啊，嚇。係啊，咁啊佢借咗200萬出嚟啊，我係啊當年阿向華勝都未走嘅，啊咁啊向華強啊，同阿向華哦，向華強強啊啊借咗2000萬啊，啊哦咁樣㗎，啊，佢話用咗2億嘅話，咁佢話咁我出1/10啦，嗯，咁咯，六億會拍2億啊？係啊。咁明日戰記拍咗5億，係啊，所以我真係唔明白佢啲錢點解咁乸貴嘅。嗱，明日戰記我諒解多，係，但係其實我係唔中意㗎。唔係嗱，撇開晒中唔中意先，講哦入邊嗰啲設備啊，係拍嘅效果啊，係多過尋秦記好多好哦，一定多。啦，一定啦。咁點解會仲咁貴啊？同埋你都有嗰班底喺度啦，同埋嗰個班底唔會好貴啫，咪咯。全部 TVB 嘅人嚟啫嘛。你加個苗僑偉落去都係 TVB 嘅人嚟嘅啫喎。唔係啊，做後期製作嗰班，哦，OK，做後期製作嗰班，即係分分鐘嗰啲明星咧，拍膊頭揼心口，得我同你搞掂佢。 10零20萬啫，點都係咪先？好似話最貴又係苗僑偉個女啊嘛，苗僑偉個女飾演苗僑偉個女啊， ，OK，嗰個但苗僑偉係冇嘅喎，劇集新加落去嘅喎。係啊，得唔使穿橋，我有機會都會睇嘅呢套嘢，實有機會咧就係新加落去嘅，係現代人嚟嘅嘛，我見個海報係。係哦，但係係咪有話有重塑啊？唔係喎，唔係重塑，嗰條廖啟智未死，係都係有廖啟智㗎嘛。有哦，OK，好，咁啊，你覺得《尋秦記》好睇啲定《記王》好睇啲啊？兩度差唔多咯。差唔多，係哦啊，OK，我嗯，好啦，咁我哋休息一陣先，好翻嚟先再咯。OK，我停一我會盡快講啲劇集啊！呢排咧我就勁抽啦，係咁煲劇啊，唔知點解。喂好啦， OK 我轉頭翻嚟再講。好。